好有詩意感啊！你老味啊！邊個轉得勁啊？你老味啊！再快啲啊！再快啲啊！再快啲啊！點解係你啊？你老味！喂，靚姐，你邊飯啊你喺度？好話啦，油麻地撚紅啊！俾面嘅咪叫聲紅姐咯，唔俾面嘅咪叫聲紅撚咯。哦，佢就係紅姐啊！你同我 stop 啊！收爹啦你肥婆，你邊飯㗎？超好話啦，尖沙咀河瓜，大家啱聽嘅咪叫聲我做河媽咯。晒馬咁話啦。係啊，仲有啊，呢度啊，唔係法庭啊，呢度係連城啊，我唔想聽到你 stop 啊！我唔同你講咁多啊，今年啊，管家仔同我過嚟，今年無論點都好啦，家好月圓慶中秋咧，就一定要陪我過呢個中秋噶啦。唔得噃，管家仔你同我過嚟，你今年同我過中秋，我就將阿新女嫁俾你。哇！你中意唱歌啊嘛？你中意同張凳，俾咗10幾億幫你開演唱會，準備咗20幾張凳。梳化啊、大班椅啊、木凳啊，咩凳都有，你中意同咩凳發生關係都得。全城最好嘅音樂創作人，幫你寫歌，專輯名我諗埋㗎啦，就叫 Chop。嗰啲咩哇 Let's Get Wet 啊，嗰啲咩在記憶中搞你啊，攞硬今屆嘅最佳男歌手㗎啦。請阿管家仔翻嚟，冚家產啊！嗱，啱聽啦，淨係你有10幾億咩？我而家冇10幾億咩？我分分鐘射10幾億俾佢啊！錢啊！我即刻咧請而家最火演新聞女王嗰個佘詩曼過嚟同你搭戲。哇！嗱啱啦，我諗緊部啊，叫《使徒行者2》啊，我要打小人啊！呢戳撚戳去嗰啲一啲都唔好聽，你就叫爆薛哥。金屋你未攞過視帝噶嘛？呢部嘢一上啊，今年視帝仲唔係你㗎，管家仔？你揀啦！你揀啦！揀啦！揀啦！